大家知唔知日本三大名湯有馬溫泉？好多人都話呢度嘅景色麻麻地。今日嚟咧係即日日歸溫泉嘅嚟真，我冇喺呢度 book 咗溫泉旅館啦，因為覺得呢度嘅環境咧唔係太靚啦，即係唔值得俾幾千蚊嚟book一個旅館咁樣。今次由京都出發1個鐘多啲就到啦，同大家睇下今日即日來回有馬溫泉可以點玩啦。慳翻嘅錢，我哋夜晚去神戶食和牛燒肉。我整合咗交通方法懶人包，記得睇到最後啊！我哋一齊放假睇片。我哋啱啱落錯巴士啦，而家嚟到太合橋呢一度，一落車就見到呢度嘅標誌性地標，亦都係唯一嘅打卡位。下面呢就係親水廣場，望住前面呢見到紅色嘅橋呢，就係玲玲橋，同剛才對住嘅太合橋呢係一條夫妻橋嚟嘅。而家排隊咧買呢個碳酸餅啊！呢個有馬溫泉咧係以碳酸嘅製品咧聞名嘅，都係100yen，試下先。原來佢係即整㗎。賞味期限5秒，5秒嘅碳酸餅又要即刻食。馬麗餅嘅味咯，我真係夠爽味啊！我哋沿途咧行上去咧越嚟越多啊！前面有間有馬玩具博物館，我哋行到嚟溫泉街嘅中心咧，就會見到嚟到呢度金枝湯呢一度，呢度好有代表性嘅建築。但今日咧，我哋唔係嚟呢度浸溫泉，我都係第一次嚟呢度，想行埋上去溫泉街睇下係點先。行呢度嘅溫泉街咧，少啲腳骨力都唔掂啊，因為不停咁樣行上車啊。我哋嚟買可樂餅食。呢個係3號嘅可樂餅，好有牛味啊！好似嗰啲肉餅飯，但係咧係炸咗嘅肉餅咯，幾好味喎！390yen。啲溫泉咧嘅蒸氣喺啲渠嗰度蒸發出嚟啊！因為而家天氣真係好凍。寓所泉源啊，呢個有馬溫泉咧有7個嘅泉源嘅，寓所泉源咧係金泉嚟嘅，含有大量嘅鐵質同埋鹽分。行錯路，呢度都幾多樓梯同埋斜路要行啊！真係要小心啲，行呢個斜路行到好索氣。行咗咁耐，終於到達我想去浸溫泉嘅地方啦！估唔到前面呢一間係佢哋嘅酒店，原來我仲要行上呢條斜路先至可以去到今日嘅日歸溫泉嘅地方。我哋而家咧嚟到有馬溫泉嘅太合之湯啦。有馬溫泉咧係日本3大嘅古老溫泉之一啦。呢度咧以獨特嘅金湯同埋銀湯聞名嘅。我哋今日咧嚟到大合之國咧，金湯銀湯咧都可以一齊浸埋噶啦。我哋而家入到去咧，我哋擺低對鞋喺 lock 架之後咧，我哋去前邊嗰度買票，浸全日咧都係大約150蚊港幣。我自己覺得咧又幾抵浸嘅。買完票之後咧，我哋就去揀浴衣。呢度有溫泉啦、岩盤浴同埋餐廳。浴場啦，浴場我就唔喺嗰邊影啦。跟住呢度就有餐廳。餐廳呢度咧食壽喜燒和牛，價錢都幾抵嘅。另外後邊嗰度咧就係美食廣場，豐儉由人咩都有得食。我趕住去浸溫泉，陣間再講。爽晒，玩咗2個鐘即刻回血啊！啱浸完太合溫泉啊！我哋而家諗住行翻落去下邊嘅溫泉街睇下有啲咩食。而家我個人唔係覺得太凍嘅啫，因為咧浸完溫泉啦，入邊咧其實佢係有金湯銀湯啦。我覺得金湯咧大家應該會中意啲嘅，因為佢成個池咧真係啡色啡金色咁樣嘅，有一啲鐵鏽嘅味道啦。咁上翻一層咧就係戶外嘅溫泉。我就想出去戶外嘅溫泉嘅，因為而家天氣咁凍咧，再浸埋一個好熱嘅熱辣辣嘅溫泉，覺得好正。去地下嗰層咧係室內嘅溫泉啦。而家成個人咧感覺好爽啦，同埋成個人鬆晒嘅。我而家行翻落嚟溫泉街呢度啦。2度體感溫度係-5，好似好好食咁喎！呢啲士多啤梨，佢已經現成幫你種咗啦。哇！呢個係食咩㗎？番薯，我哋啱啱買咗烤番薯食，發現原來而家嘅天氣咧，噴氣係會有煙㗎。咁凍嘅天氣食到一個熱辣辣嘅番薯，好唔錯啊！軟綿綿，好似食緊一個雪糕。而家走啦，而家4點3左右。而家我哋啦諗住行翻去等巴士啊，1630太合橋呢一度有車。啱啱翻到嚟三宮站呢一邊啦。而家我哋去揾燒肉食，我見到前面呢個天色好靚啊！阪急神戶三宮呢一邊嘅商店街，我哋揾 Google Map 咧，見到呢一間高分嘅放題燒肉，就嚟呢度試下啦。
上到嚟嘅感覺咧，呢間餐廳係超新淨同埋好乾淨嘅。我哋試下5980 yen 嘅套餐，300蚊都唔使啊，就食到呢啲咁靚嘅和牛啊！記得睇埋落去啊！呢份係壽喜燒嘅和牛肉啊，好靚。真係大癲啊！我未食過呢放題呢係俾到咁靚嘅牛肉我哋噶。咁又有嘅。當時真係拗晒頭啊！開頭呢餐廳會俾頭盤我哋先嘅，呢幾碟都係頭盤，但我哋唔知道啦，我哋用咗 QR code 落單，點知嚟咗好多肉。好似佢啲吸煙，因為佢側邊吸煙啊，吸啲煙海絲好勁啊嘛。試下呢個壽喜燒牛先，好味。呢度啲和牛咧幾靚，好香油脂味淋到黐線咯，又係好味，幾好食喎！呢度呢間燒肉幾高質。用火槍燒呢個和牛壽司，不過即食嘅時候會好食好多。好厚啊！呢個牛舌好正，牛舌好靚啊，燒得好好味。呢個牛舌好厚切，好好味，好味。呢間以放題質素嚟講咧係好食高質嘅啲肉係。睇下先，都 OK 喎。佢嘅拌飯咧，我覺得佢啲泡菜同菠菜幾好食，所以而家要單點佢嘅菠菜。呢度除咗燒肉之外啦，覺得呢度嘅配菜啊或者熟食呢，我覺得都幾好食嘅。唔好睇呢一碟嘅咖喱飯咁嘅樣啦，其實佢嘅味道都唔錯。甜品呢，每人可以叫一款。呢度嘅店員全部都係妹妹仔嚟㗎，連廚房都係妹妹仔咯。我哋食完啦，食咗16000嘅嘢，即係400零蚊港紙左右啦。呢度都好近神戶三豐站，如果大家經過嚟咧，都可以試下。我哋而家咧入咗嚟中華街嘅，開頭咧以為會好似橫濱嘅中華街咁樣咧咁熱鬧，未夠8點咧已經閂晒門啦，原來。好搞笑喎呢隻！下一集跟日本人嘅 IG 去食3間嘅餐廳，到底有冇發掘咗好嘢呢？第30件壽司定係中伏呢？唔好錯過下一集影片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同埋撳埋隔離嘅鐘仔，下條影片出就會收到通知噶啦。由京都出發去有馬溫泉嘅懶人包方法，可以由京都站直接搭直通巴士去有馬溫泉，需要預先購票。朝早9點半出發，呢次真係非常之 lucky， 咁啱呢日唔舒服，所以取消行程。第二日咧改搭鐵路啦去神戶三豐站，之後再轉巴士咧去有馬溫泉。雖然用嘅時間多咗30分鐘啦，但係我覺得呢個時間咧更加有彈性。喺東口一出咧行過對面咧就係巴士站啦，非常之方便。入到巴士站咧，職員話唔使買飛嘅，直接去排隊就得噶啦。呢架巴士咧可以到達有馬溫泉啦，同埋神戶嘅 Premium Outlet， 建議早少少去排隊，因為都幾敷噶。上車嘅時候付款，到有馬溫泉站落車。如果大家咧都中意我嘅分享咧，記得讚好呢條片啦，同埋訂閱我嘅頻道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